好熱咁嘅 PK 啦。嗰個 presentation 係幾靚嘅，俾大家睇下。佢 presentation 幾靚嘅，係嘛？佢嘅 presentation 幾靚啊？你睇下，係咪好靚啊？即係俾出嚟睇好似好靚咁，其實都係一鳩樣。你兩隻牛腩熱先，最緊要啲牛腩呢兜嘢熱唔熱嘅先，唔熱就叫佢整翻熱佢，暖嘅。叫哥哥可唔可以整熱佢？暖嘅啫，有姐姐。唔夠熱啊！睇牛腩熱先，啲咖喱唔夠熱，唔夠熱暖嘅，佢整熱佢先。我最怕唔夠熱嘅嘢。叫佢整翻嘢。唔該，姐姐。哥哥啊！姐姐唔該，姐姐。小雲錯嘅，可唔可以幫我整熱啲啊？因為入邊唔係好熱啊。唔該晒，哥哥，加熱得㗎啦，唔該。500格啦，收你98蚊，因為佢唔熱啊。我最怕啲嘢唔熱，咖喱唔熱唔好食嘅。其實唔差嘅味道，我試過。咁最緊熱啦，佢唔夠熱，唔夠熱。其實佢個煲原煲上啦已經。呢啲有瓜好食，個配菜幾好食，咁啊唔差。屌咁成個烹上嘅咁得意，呢個烹熱嘅喎，佢老味可能用個微波爐焗冷熱佢嘅啫喎，佢咪揾微波爐焗熱嘅咋，成個兜飯都唔冷熱，佢個兜熱嘅喎，即係咧佢成個兜，即係成個兜喺嗰個微波爐嚟整熱嘅啫喎，不屌啊！又係預製嗰啲嘢，屌你！同100%乜分別啊？100%咧嗰個100%嗰個咩啊？100%嗰個飯咧係預製飯嚟，98蚊。啲米都可以嘅，係啊，同波仔飯冇分別啊，你老味。係啊，冇分別啊。